咁咧，今日想同大家咧分享嘅題目就叫做過自己過唔去咁樣，同自己過唔去，咁係感嘆號或者話唔好。咁你就諗下自己啦，因為咧好多時咧我哋都會諗好似呢幅圖咁，勉強冇幸福，勉強咧係我中意呢幅圖點解咧？有時有啲好嘅嘢咧，人哋個個覺得好咧，原來對自己嚟講咧，可能勉強嘅喎。咁譬如我自己咁啦，雖然我係一位 PR consultant 啊，其實咧我成日都要好勉強自己咧去做 public speaking 啦，亦都要盡力做好嘅 public speaking 喎。咁咧就諗翻起我，其實呢個問題咧，大學開始咧就已經諗㗎啦。咁當時咧我就意識到，咦唔係幾妥，每次咧都好騰雞咁樣。咁啊開始咧就的起心肝，就去上一個4堂喺大學裏面嘅 public speaking 嘅 course， 仲要一上就上英文添。咁然後咧上第2堂啦，到咁嗰個trainer咧，我就俾咗一個好深刻嘅印象佢嘅。咁佢當時咧嗰日啦，就行埋去我度啦，佢真係咁喎 ，Sarah。Why are you so scared？ 好，咁啊，於是咧，梗係耷低頭咁翻到去啦，然後上捱到第4堂，我就盡地一步，反正第4堂我點都要自己要講㗎嘛。好啦，咁咪嗰堂咧，我唔單止齋講，我就學咗佢，我就做埋動作添，係啦，一路講一路做動作，結果咧就係成班同學咧。就一路拍掌，一路同我打氣，咁就捱過咗。而咧，阿 trainer 咧最後咧就好叻，我去俾咗一個叫做突破獎我，俾咗份小禮物我啦咁樣。好，咁啊過完大學啦，到諗出嚟做嘢咯喎。咦，我就諗我係讀 bilingual studies 嘅，咁好多同學仔出嚟就會做一啲文字相關嘅工作啦，或者有啲就去教書。咁嗰時諗，如果我再做一啲翻譯啊、編輯啊，哇，咁會唔會好接咧？咁於是我就把心一橫，去做一個一定要講嘢，同埋一定要對住唔少嘅人嘅工作，仲要每日東跑西走嘅，就係做咗一個訪問記者。咁我記得咧，做咗冇耐咧，有一日咧，阿採訪主任問我講：我諗你有護照啊？咁有。咁咧，大家都好中意去日本啊！有啲甚至覺得喺鄉下嘛，係嘛？咁我嗰次咧就第一次去日本啦，係做咩咧？跟住一班老人家，嗰時咧佢哋開一個叫做軍票嘅聆訊，佢哋想索償係換翻做港紙嘛。但係個聆訊喺日本法庭啦，咁啊坐住林起同個司機兩個人啊，同個司機記者去聽審，翻嚟梗係報道啦。跟住去到以為聽完好艱難嗰個審訊啦，仲要不斷問個老師講咩啊？講日文喎大佬係咪？咁跟住咧，阿彩主就嗰時咧仲好啲咁方便嘅 WhatsApp 打電話嚟，唔該，去街頭嗰度做啲訪問，問下當地嘅人有冇聽過有呢個聆訊，佢哋知道之後點樣？咁嗰日咧就唯有大半日喺東京街頭嗰度問，咁樣啦，我問翻嚟啦，咁咧就第二日出咗個報導，咁咧慶幸咧都係一個版嘅頭版嚟嘅，係啦，即係阿英咧係嗰個版頭嘅報導啦。咁啊影埋嗰啲街坊嘅相喎。嗰時咧啲同事仲問我翻香港，佢話：你識日文㗎咁樣？梗唔識啦，係咪真係唔知幾辛苦咗？每啲識英文嘅日本人咁樣。好啦，到而家做 PR consultant啦。又係咧點啊？即係同自己好過唔去咁樣咧，就成日要講嘢啦，成日要做 presentation 啦，成日咧就要可能教人點樣應對傳媒添咁樣。咁我啲朋友咧都同我講嘅，喂，其實你係咪好同自己過唔去咧？係你每個階段咧做啲嘢都係好勉強自己咁樣。咁最後咧，其實慢慢行碌到今時今日啦。咁其實自己都發現咧，每個人原來你哋裏邊自己咧，好，你問下自己，可能你都處咗一個尋求安穩嘅你，同一個尋求突破嘅你。咁所以咧喺個過程裏面咧，
下次你覺得勉強嘅時候，可能你就問下自己，係唔係一個邀請俾自己可以去發現更深同埋更廣闊嘅自己呢？多謝。